今次咧呢條片就想帶大家咧去到位於 Ipswich 市嘅 Ripley Valley 同埋呢一個嘅 Centenary Highway 嘅南部嘅一個新興嘅住宅區，佢個名咧叫做 White Rock。咁大家可能聽到呢個名咧都覺得相當之陌生，但係如果咧我話俾你哋聽係喺 Springfield 嘅隔離咧，咁可能大家對於呢一個區咧就唔會覺得咁陌生噶啦。而家帶大家睇一睇咧，我哋其中一個標打喺 White Rock 裏邊嘅一個示範單位，亦都順便咧介紹一下咧附近嘅配套設施。大家睇到呢條片咧，唔好以為咧周邊咧其實係咧好似好荒蕪咁樣喎。咁呢一個 White Rock 嘅地理位置咧，其實就係位於 Springfield 嘅 Orion 同埋 Ripley Town Centre 之間㗎。咁距離 Springfield 咧嘅 Central Station 咧就只係幾分鐘嘅路程嘅啫。咁交通亦都非常之方便嘅，亦都可以好快咧連接到咧 Ipswich 嘅各區啦，甚至乎 Brisbane City 啦、CBD 啦，同埋咧 M3 呢個高速公路㗎。咁所以咧好多居民咧可以享受到呢一個咁寧靜同埋咁感覺好似郊區嘅生活嘅環境啦。當睇緊呢個咁舒適嘅4房單位嘅時候咧，咁可能你都會想問下，咁究竟咁購物啊或者係生活方面咧有幾方便啊，同埋交通啊教育設施又如何咧？Shopping 方面咧，就 White Rock 嘅距離咧 Orion Springfield 咧就只需要咧8分鐘車程嘅啫，而去到 Ripley Town Centre 咧亦都只係4個 kilometers 嘅啫。如果去到 Ipswich 嘅市中心咧，亦都只係需要18分鐘嘅啫。而未來咧 White Rock 嘅內部咧，亦都將會建設咧好多 coffee shop 啊、餐廳啊，甚至醫療中心啊咁樣嘅。至於咧教育嘅設施方面咧，學校就一定唔少得啦。咁當然咧就有 Ripley 嘅 Valley State School 啦、Ripley Valley 嘅 Secondary College 啦，同埋 Springfield Central 嘅 State High School 嘅。咁所以咧適合各個年齡嘅學生嘅。好，今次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仲有記住留言話俾我哋知，你仲想睇啲乜嘢片？